我高個頭，隨時望下天空嘅雀仔，行下呢一個石灘或者沙灘啦，望下個海，望下啲白崖，哇！真係呢個地方係唔錯嘅地方。呢度就係喺英國南部其中一個景點，就係七姊妹崖啦。哇！其實好想落水玩水啊，想攞去游水添啊！好笑啊！唔驚啲浪，我玩慣喎。好搞笑啊佢！同主人一齊落水諗住摸牌啊！好搞笑啊！等緊個主人啊！晏晝啲學生仔喺度休息啊，坐喺沙灘度。呢個視角呢，就係喺呢個石灘或者沙灘啦，嗰個下邊嗰個區域向上望，就會望到好多嘅雀仔啊、天空啊、白崖啊。咁陣間呢，我哋就可以調翻轉，就喺翻崖上邊就望翻落去啦。又嚟啦啲風，停咗一陣又再嚟啦。哇！睇下上到嚟呢一個塔幾高，兜個圈先，收晒氣啊！哇！喺度擒上嚟啊！頭先行得好遠啊！望下呢邊一大堆屋仔啊，去咗瑞士咁啊！呢度法國瑞士啊！佢企呢度咧，可以望到個白崖同埋個塔啊，係喎，好靚喎！哇，新整嘅呢條線咧，原本冇嘅，費事人哋跌落去懸崖邊啊！咁樣整住就安全啲，人哋有意識，冇整條繩咧，可能跌鬼咗落去山崖啊！如果想去到咧頭先個塔嗰個位置咧，就啱啱貓貓指住嗰個入口位置咧，一路行到去尾，行遠少少就會去到噶啦。咁去開落就去嗰度打個卡咯。你講下個路線啦。冇啊！機場我哋呢度咯。向上行就燈塔咯，向下行就係石灘呢度咯。咪有條樓梯落去石灘就呢度。係啊。呢度哦，一路啲比堅尼就呢度咯。哦，沿住嗰啲懸崖都有名嘅喎，都係嘛？呢個可能有嚿比較特別啲嘅石咯。出名嘅石。啊，一個個位。仲有個咩 Robertson War Memorial。聽翻個鏡頭，去翻我哋初一到步落車附近個入口呢，有一大片草地，嗰度好多羊咩咩啊！走咗去咯，咩叫佢啦！拜拜。係咁嚼啊，係咁嚼啊佢。
好大聲啊！佢嚼到，你走啦！你俾我摸啊！佢都好搞笑啊！佢你竟然有一隻可以走出嚟同你玩喎！係咯，你睇下佢個 pat pat，佢個 pat pat 有啲綠色嘅圓圈啊！唔見咗架車。隻龍山者佢向上望。你係咁嚼係咁嚼嘅？佢嚼緊香口膠，係咯，你嚼咗條硬草啊？佢啲毛好粗喎，原來係啊，唔係軟綿綿嘅。唔係軟綿綿嘅粗。呢好得意啊！我哋去咗。好似當佢狗仔咁摸係嘛？係啊，喂，係啊係啊！哎呀，好叻啊！喺個木後邊咧遮太陽添啊，隻眼唔使咁曬啊佢。咁醒目嘅你，睇緊羊啊！好醒目啊你。係咪咯？佢又唔怕你喎。我抽佢水啊！ Hello，good morning。我抽緊佢水啊！嗰兒童校都去過㗎。係啊。聽唔聽到？哇！你想頂我？搞錯啊！阻住食嘢。冇搞啊！搞到我個頭。佢個嘴嚼得好好笑啊！係咁打圈咁。咩料啊？摸下都唔得，好似照緊香口膠咁。哇！照到好大力喎，唰唰聲啊！係啊，好搞笑啊！拜拜，你慢慢食啦。拜拜。睇下後邊有好多隻羊啊！好搞笑，跟住一齊行啊！隻 B B， 羊 B B， 佢正正跟喺後邊嘅喎。你睇隻隻都唔喐，係咁喺度食，呢兩隻行嘅喎，係食飽行下係嘛？要佢。哎呀，即係跟到實過去行就行，佢停就停嘅喎，個 B B 跟住佢喎。真係唔識路啊嘛，所以咯。係好醒目喎，隻 B B 跟住行，唔會走失啊咁樣。呢排成日咁多熱浪天氣呢，熱到死。其實呢，可以除咗 Brighton 之外呢，都可以考慮下下次去呢個嘅七姊妹崖呢邊呢，去下呢個沙灘玩下啦。